港人嘅移民潮已經踏入咗第5年啦，其中用投資移民方式順利移民到台灣，成功攞到身份證嘅香港人亦都越嚟越多。世界各地嘅移民政策不斷咁樣改變，移民嚟台灣究竟會唔會比起移民去其他地方更加容易呢？越嚟越多人都係繼續用投資移民嘅方法移民到台灣。今集就邀請到一啲香港人同我哋分享一下投資移民嘅心路歷程。大家好，歡迎大家來到零基評評，我是 Miss Yan， 我是 Kitty。Hello， 今日好開心嚟到4季吉手作工房，咁就可以揾到 Kitty 老闆娘同我哋做一個訪問喎。咁我哋開始訪問咯喎。咁我想問下你啦，點解會揀移民嚟台灣嘅？我覺得台灣同香港好近啦，同埋氣候都會比較適應啲咯。咁個時間同香港其實係一模一樣噶嘛，唔會有咩時差啊，唔使重新再適應。咁你覺得喺台灣有啲咩最吸引你呢？最吸引我就係人啦，台灣啲人比較純品，同埋佢哋真係有心去幫你，好有 heart 咯，可以咁講。即係你嚟到台灣，你係有經歷過一啲事，令到你覺得台灣人好熱情定係點樣呢？係啊，我之前嚟旅行多嘅，我哋試過去宜蘭嗰頭啦，咁我哋揾唔到車落山喎，又趕住走噶啦，其實都上機。咁有個台灣人咧揸住架車，佢話：你哋係咪走啊？搭唔搭順風車啊？咁梗係好啦，咁即刻上車，咁跟住佢就車咗我哋落山，咁啊可以趕得切。咁啊真係好好喎，真係好好嘅。我都係嚟台灣之前就係成日都嚟旅行啊，又見到啲台灣人又係好熱情啊，好傾啊，係啊，所以我都話搞到我咧都以為自己同台灣人咧即係好似特別有緣咁樣。係。我而家發覺俾人呃咗，原來佢哋對個個都咁好嘅。Kitty 咧就係咧投資做一個手工揀，究竟同你以前喺香港咧做開嘅工作有冇相關㗎？如果正式嘅工作就冇乜嘅，咁但係我之前喺香港咧都有自己興趣啦，咁做下手工揀啊，做下啲天然嘅護膚品啊，即係好似蚊怕水啊嗰啲，咁都有擺市集嘅，即係星期6日去擺下市集。香港都有擺市集㗎啦。係啊。咁你嘅店面咧營運咗幾耐啊？差唔多2年啦，2年零幾日啦。哦，2年多啦。係啊，2年多啦。嗰個生意 O 唔 OK 啊？生意啊，支出會大啲咯。咁而家就越嚟越好㗎啦，可以咁講。多人知道我哋咯。係，有冇啲乜嘢喺即係工作嘅過程裏邊遇到啲咩好難忘嘅事咧？因為我哋本身做嗰啲客咧，99% 咧都係台灣人咯。咁但係我嘅國語咧就非常非常之差嘅。咁有陣時上堂可能要上成4個鐘啊，咁樣對住佢哋啦。咁其實我都知道講得好差呢個語，咁我都成日問佢哋，你其實聽唔聽到？但係佢哋又話明喎，又話聽到喎，咁所以我都冇辦法。唔係，我啱啱都喺現場睇到佢同啲學生上堂，其實我一路聽，我一路係咁忍住笑嘅，因為佢好似將啲廣東話變咗做白話咁樣。冇辦法，但係都 OK 啊，我覺得即係肯嘗試就好好。係啊，佢哋明我咁都冇辦法㗎。係啊，即係頭先你講休息係點講話？你講完又都有嘅休息，收屍係啊，收屍咁樣，收屍。但係佢哋明喎，又會真係會去休息。佢嚟咗台灣都咁耐啦，有冇覺得自己適唔適應台灣嘅生活咧？都適應㗎，都適應㗎。有冇啲咩最容易適應或者係最難適應嘅嘢咧？最容易適應應該係啲人啦，啲人即係。佢會好有誠意啊，咁樣同你去相處啦。咁最難適應就係呢度啲交通喎，即係比較亂啦，交通狀況。即係過馬路會比較緊張。係啊，過馬路啊，揸車嗰啲真係。你識揸車嘅？啊，識。哦，哇，咁你好犀利喎！識咗唔係好耐啊。啊，嚟到先學車㗎？我唔係咁又，嚟到學機車，但係唔敢揸咯，考咗個牌之後。哇！你都好融入即係台灣生活啊，好勇敢啊！係喎，要恭喜你啊！因為咧，我邀請你咧做訪問嘅時候咧，你都仲未攞到身份證㗎。係啊。咁而家咧就已經係成為咗台灣人。係啊。恭喜晒你啊！多謝你，多謝你。係啦，咁啊成為咗台灣人之後，咁而家你覺得喺度住有冇啲乜嘢困難咧？大致上都冇嘅，因為都喺度住都好平安咯。咁如果遇到一啲即係可能生活上嘅問題或者經營生意上面嘅問題，有冇啲乜嘢方法可以幫自己解決到？哦，我哋有時都會去聽陸委會嗰啲講座啊。咁有啲其他朋友即係香港人啦，佢哋都會講啲佢喺台灣生活嘅問題啊。咁其實陸委會都會馬上去回應佢啊，或者係之後再跟進咯。咁所以好多嘢都會喺嗰度攞到啲資料啊。咁
嗰個尤其是我最近參加嗰次，佢哋係講嗰個台灣嗰個嘅稅務嗰個條款其實係點啊？咁好多嘢都清楚咗好多咯。之前都做生意可能都要知道。係啊係啊，同埋講埋你譬如去咗外國住啊，又點樣收稅，咁好多嘢都講得好詳細咯。係咁啊係，你講開陸委會，最近我哋都有個香港人市集咧，係時咧，即係好多香港人一齊去玩。係啊，我覺得咁樣係凝聚到大家香港人互相認識，又好似一個環境係令到我哋又俾啲台灣人認識，咁啊互相認識都係一個好嘅交流嘅方法。身份證又攞咗啦，咁啊對未來嘅生活又有啲咩期望呢？咁我諗係我哋揸年啦，如果做夠3年之後咧，我哋可以轉過一個形式，咁我哋可以多啲發揮。咁你哋可以自己繼續發展你自己嘅事業，係啊，一樣教你中意教嘅手工做咁樣，咁啊一樣可以又賺到錢，又可以自己生活，又可以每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呢個又真係幾好喎。係啊，如果咧有香港人咧都會再問你我好想咧好似你咁樣咧申請咧投資移民嚟台灣喎，咁你有啲咩説話會同佢哋講呢？我都會鼓勵佢哋嘅，其實因為台灣確實係一個住得幾舒服嘅地方。咁做生意嗰方面咧，你有冇啲咩即係心得啊？咁樣係啊，做生意其實我哋正正常常咁跟翻佢點話就點做嘅。其實我覺得攞身份證都唔係一件好難嘅事咯。咁當然你可能話哇2個 full time 喎會蝕錢咁。其實蝕錢都係一件好平常嘅係正常嘅事嚟嘅。咁佢亦都唔會睇你話一定要賺錢先至會批你嘅身份證嘅。咁你總言之，你嘅經營手法係正正常常跟翻係規矩嘅，其實係冇乜大嘅難處咯，我覺得。即係盡力去做好自己本分啦，係咪？即係經營個生意，咁啊唔係個個做生意一定賺嘅。係啊。咁但係如果即係我哋又唔好俾咁大壓力，原來佢唔係話一定要賺先會批你嘅。係啊。就算你已經好努力啦，蝕咗咁都係一樣嗰樣會批。係啊，Michelle都係咁啦。以前啲人唔信我係蝕㗎，我都唔信㗎，我唔信㗎。其實真係好難㗎，因為我哋呢啲唔係做開生意，但係我哋都有個嘗試咯。係咯，都努力。咁我覺得做咗生意都學咗好多嘢嘅。係啊。多謝 Kitty 啊！我哋今日嘅訪問咧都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咧喺度咧都祝你咧係攞到身份證啦嚇，喺台灣生活愉快啦，工作順利啦。好，大家咁話。好，拜拜。拜拜。良禽擇木而棲。如果你都好似我一樣覺得台灣係一個適合移民嘅地方，你都可以好似我咁樣用投資移民嘅方法申請移民到台灣。投資移民係需要用600萬台幣嚟到台灣投資，請2個嘅台灣員工，需要經營事業同埋真實嘅營業。投資移民除咗可以讓大家一嘗當老闆嘅滋味，亦都可以俾大家為自己嘅將來預備一個充滿人情味、面積更大、享受慢活節奏嘅台灣生活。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參考台灣移民署嘅網站，同埋陸委會及策進會定期舉辦嘅港澳人士居留座談會，以及台式生活講座。祝福大家都可以揾到自己最喜歡嘅生活方式。今集講到呢度啦，下集再見，拜拜。